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Sydney XR 的日與夜。唔知大家禮拜六使唔使投票呢？又或者可能咧，你係諗住嚟澳洲啦，又知道啱啱大選完咗，究竟工黨繼續連任呢3年，對短期同長期嘅就業市場有啲咩影響呢？今日咧我哋咧就會一齊咧去討論下嘅。唔係講政治啊而係去睇翻究竟工黨嚟緊呢3年嘅政策會點樣影響你同我份工嘅咁一齊睇一睇。首先我哋好簡單睇一睇嗰個選舉結果先啦，然後咧我哋會翻返去睇究竟工黨個就業市場政策啦，長期同埋短期嘅影響，亦都會咧將咧兩屆嘅工黨嘅選舉完咗之後嘅一啲就業數據咧，去同大家做一啲比較嘅。首先咧我哋知道啦，阿爾巴尼斯領導下嘅工黨咧喺今次嘅大選咧係取得壓倒性嘅勝利啊！我哋可以話係呢個 landslide 嘅成功連任並且咧擴大咗咧喺國會嘅多數優勢啊！開頭嘅時候咧，大部分輿論都覺得咧，到最後咧佢都會贏嘅。不過咧都係一個 minority 嘅政府嚟嘅啫，即係小政府，需要咧就同其他嘅黨派合組聯合政府嘅點知唔係喎，到最後咧就即係贏到開巷可以話咧係自1901年咧聯邦成立以嚟咧，工黨第一次喺連任嘅時候咧增加咗咁多職位創下咗歷史紀錄嘅。喺議院裏邊嘅150席當中工黨咧係攞到大多數㗎，即係85席2022年嗰陣77席即係比起咧即係以前就多咗8席㗎。咁個8席喺邊度嚟咧？咁其實咧就應該掉低咗綠黨啦，因為補唔到任何議席啦咁另外咧就係聯盟啦，即係自由黨同國家黨聯盟咧只係攞到39席，都係嗰度攞翻嚟㗎啦亦都係咧歷史最低㗎，其中一次咧係攞到即係得39個議席咁少嘅獨立候選人贏咗8席都唔錯咁我哋睇到咧今次咧即係工黨咧係大舉勝利咁為咗呢一樣嘢咧，佢究竟咧會點樣影響我哋嘅就業市場咧？反觀呢個聯盟黨即係尤其是自由黨嘅領袖達頓 Peter Dutton 就連自己喺 Queensland呢個 Dickson 嘅議席咧都失去咗呢個咧喺即係澳洲政治上邊咧都幾罕見下㗎唔單止係輸咗，仲要即係唔單止輸咗個政黨輸咗，連自己嗰個席位咧都不保咧，係真係比較少啲嘅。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工黨嘅就業市場有咩政策啦我都係攞4樣出嚟同大家傾一傾嘅啫。首先咧就係就會對即係 Fair Work 建議就加最低工資啦咁而家嘅通脹大概2.4啦佢當然希望係跑贏通脹啦，咁今年可能都係大概2.8到3% 左右，但係暫時都未知總之佢一定係要超過呢個通脹㗎啦將會惠及咧大概300萬名嘅低薪工人啦，最低工資咧可以達到每小時24個6毫8㗎咁即係升咗㗎咁其實最低工資每年都加㗎啦喺呢幾年工黨上場執政期間咧，最低工資最勁嗰次係加咗大概7.5% 如果大家有記得因為要追翻咧之前 Covid 嘅時候咧嗰個即係失去嗰個嘅加幅咁後來咧就慢慢緩和翻啦，直至現在咧大概咧就加幅咧係呢個大概2.8亦都有咧就分析認為咧係去到3.4% 不等㗎。咁除咗係加人工之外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政府咧會投資26億，就分3個階段咧就提高翻咧即係老年護理護士嘅人工就by 12% 咁呢個增幅咧已經喺今年3月已經實施咗㗎啦。點解會咁樣做咧？因為其實我哋睇到咧呢個行業咧係即係一來就長期缺人啦，因為都可以話係厭惡性行業㗎二來咧就係一般咧都係屬於即係低薪㗎啦佢係屬於即係個入職門檻比較低所以人工唔係太高話晒工黨嘛，
工黨就梗係撐工人㗎啦。咁喺呢方面咧，佢絕對係會咧係撥更加多嘅資源咧係去咧俾呢一啲嘅基層嘅工人㗎嚇，等佢哋咧係可以咧有多啲嘅收入㗎。喺過去任期咧就有幾個比較重要嘅法案啦，包括就呢個SJSB 啦，即係 Same Job Same Pay 或者 Same Job Better Pay， 或者咧佢 close 咗呢個 loophole 啦嚇1同2啊。咁呢個咧我哋睇到咧工黨咧應該會繼續咧就係同呢個公平工作委員會 Fair Work 即係Commission 咧係繼續去責成咧係會 closing loophole 啊，又或者有更多嘅 legislation。我哋睇到例如嚟緊今年 work from home 啦年中咧就會咧就喺呢個 private car award 咧係有呢個更改嘅呢個咧大家咧都要留意㗎。另外一樣嘢就係工黨咧不嬲咧嗰個即係歷史上咧係使錢多㗎嘛，咁佢點使錢啊？咁一定咧就係增加呢個政府部門嘅公共職位嘅咁我哋睇到咧今年嘅第一個季度其實有85% 嘅新增就業咧都係集中喺政府同埋公共機構嘅而私人市場咧係依然疲弱啊。咁當然啦，第一啦，佢唔知道即係換咗政黨啊，定係會係同一個政黨上場啦，就傾向保守啦。咁另一方面咧，亦都睇到咧，其實咧經濟咧係開始呈現一個下行嘅風險嘅，甚至係已經開始有少少下行嘅。短期內工黨上場有咩影響啊？嗱，第一樣嘢頭先講咗啦，因為有85% 嘅新增職位都係喺公共部門啊嘛，咁即係話乜嘢？即係話咧就政府即係大政府角色啦，即係會增加醫療教育嗰啲嘅職位咧，你會知道咧係會開始增加㗎啦，短期內就會即刻會見有見影響㗎啦咁同樣同翻轉睇啦，咁私人企業咧就會好審慎啦因為有最低工資嘅調整啦護理薪酬嘅調整啦成本咧就會增加。我哋睇到咧短期內咧就有呢個招聘放緩嘅跡象失業率4.1，一陣間會講一講咧，會睇到嘅尤其是喺啲零售同埋餐飲呢啲咧，即係勞工密集嘅行業咧，我哋見到咧已經開始咧係放緩㗎啦例如係乜嘢咧？傳統上嚟呢幾個月咧嗰個即係零售業嗰個招聘咧係會少嘅，起碼去到年尾先會慢慢加翻嘅。但係我哋而家睇到咧shift 減又或者咧係嗰個 target 係會定高咗呢啲咧都已經陸續發生。工黨亦都會咧喺基建咧就係打呢個即係能源牌再生能源鐵路公路創造大量嘅職業即係唔係淨係頭先講醫療教育嗰邊㗎啦我哋話 infrastructure 即係例如新機場嘅興建咁呢啲都係政府錢嚟㗎就會帶動嗰個就業嘅。當然啦，政府錢邊個俾咁梗係你同我啦，納稅人俾㗎嘛咁我哋就睇得到咧，其實就算工黨有幾多嘅即係惠民嘅一啲政策，例如150蚊電費減免又或者咧就可能會個稅階改變其實都唔能夠改變一個現實，就係咧打工仔咧將會負擔更加多嘅錢嘅，因為公帑咧係會只會使多咗嘅咁另外短期內咧，我哋知道咧呢個OH&S 嘅法例尤其是喺我哋叫做 psychosocial 職場心理安全咧，係今年咧好着重㗎咁工黨會繼續睇嘅。咁變咗係乜嘢咧？其實HR 同埋管理層就會咧面臨咧更加多嘅培訓同埋監管壓力咁呢一方面咧職位咧我哋睇到咧有機會咧都會增加嘅。好啦，長期好似同一個 slide 其實唔同長期有咩影響咧？第一樣嘢就係我哋睇到咧就係咧產業嘅同就業咧會再分配㗎譬如話新能源同埋工黨好希望可以咧就復甦翻或者重建咧本地嘅製造業唔係淨係 Donald Trump 做㗎，澳洲都有㗎，做個 Made in Australia，OK 有幾咁 feasible 你唔好理。總之咧，而家政府咧長期希望咧就係某一啲嘅製造業咧能夠翻嚟澳洲，同埋咧亦都希望咧一啲叫重污染嘅工業咧係可以慢慢淘汰咁變成咧係長遠嚟講咧就係一個再生能源同埋一個業務重組嘅壓力㗎。另外即係個教育方面咧都係一件你可以話好消息嘅。長遠嚟講
工黨政府咧都係希望咧增加 TAFE 啦、高等教育啦，同埋呢個學徒制啊呢一類型嘅教育方式㗎嚇。點解啊？因為其實我哋睇到咧好多一啲比較重要嘅工業咧都係邁向夕陽啦，即係例如水電啊，或者係一啲我哋叫技工嘅職位、trade 嘅職位咧就比較少人入行㗎嚇。工黨咧就希望咧係嗰度咧就撥備多啲啦，更加多嘅資源啦，長遠咧可以增加咧對 TAFE 尤其是咧嘅一啲嘅支持，令到更加多年輕人咧就願意咧就係投入咧呢一啲咧我哋叫做體力勞動嘅工作啦嚇。咁長遠咧就對澳洲嗰個發展即係比較平均啲嘅發展啊，唔會大部分人咧就走咗一啲我哋叫知識型經濟啊，就冇乜邊個咧做一啲勞動力嘅工作㗎。另外頭先講咗短期發展同長期發展都有影響㗎啦，就係即係越嚟越多咧，即係 HR 嘅工作會出現啊，例如係 OHS 啦嚇，例如長期投資及歸職場文化建設啦嚇，咁呢個叫做或者 cultural shape 啦，即係呢一啲咧亦都會係越嚟越重要㗎喺呢個即係職場嗰度，因為記住工黨咧係長期咧係對工人好㗎嚇，咁對工人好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公司係冇一個好嘅 HR 政策咧，其實咧員工咧就有機會咧就去對沖呢一啲政策咧，就去譬如話對公司進行可能訴訟啦嚇，又或者咧佢發現咧公司冇一個好嘅呢個人事嘅政策咧，佢就唔嚟你公司做嘢啊嘛嚇，咁啊呢個咧我哋大家要留意翻咧，都會係一個長期嘅趨勢嚟嘅。另外啦，釋放翻女性同埋長者嘅勞動力同參與率啦。嗱，除咗因為咧，即係澳洲依然係好缺乏唔同嘅人才之外咧，嚇，我哋睇到咧就係隨住呢個健康越嚟越好啦，即係大家嚇越嚟越年長啦，其實咧好多長者咧嚇亦都會咧係對繼續留喺嗰個職場咧係有興趣喎。女性當然啦係一個好大嘅勞動力嚟㗎嚇，咁。所以咧，政府咧長遠嚟講咧，亦都講咗㗎啦，喺呢個呢個無論係即係反對黨啦，定係呢個澳洲工黨啦，佢哋喺嗰個 election 之前咧都係有 debate 嘅，就係佢會擴充翻托兒津貼啦，同埋咧頭先講咗啦，就老年護理嘅支援啦，就令到咧女性可以重返職場啦。嚇就比較 flexible 啦。嗱，大家記住咧，今次其實 work from home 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嚟㗎嚇。Peter Dutton 就係因為講錯咗 work from home 咧，我相信佢一開波咧就已經起碼俾人剁咗20% 走㗎啦嚇。咁所以點解會今次會輸得開項咧？其中一個原因咧都係自己講錯嘢啊。而呢樣嘢咧，亦都係澳洲咧好多人咧好睇重嘅嘢啊，就係嗰個 hybrid 嘅 flexibility of work。如果我哋用翻上屆同埋今屆嘅就業數據去比啊，嗱，2022年咧工黨上任咧頭6個月咧，我哋睇到失業率係跌嘅，3.9咧跌到3.4啊，呢個當然係因為係後疫情時代有關啦OK，我哋要留意嘅係個參與率啦，個 participation rate 22年初咧只係得6.7嘅，到而家今年第一季1至3月咧已經去到平均67.3，係創咗歷史新高喎。即係話咧，縱然失業率有些微上升啊，但係勞動參與率咧卻係升咗㗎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即係代表其實係多咗嘢做嗰啲人咁你話喂，咁點解會失業率升咗啊？咁第一有移民引入啦開放翻啦，呢個好緊要啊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咧你睇翻咧3.9同4.1咧都係爭0.2%啊。我哋之前講過㗎啦，你成個 trend 去睇咧，其實係好平衡嘅。而家基礎上冇乜話太大升跌啦，我哋預計會慢慢升翻嘅，但係唔會砰一聲一支箭咁上㗎嘛4.1咧會橫行一段時間，起碼我覺得起碼去到年尾都有機會咧，仲係4.1㗎所以我哋睇到咧，工黨咧係會繼續不斷咁樣掟一啲政府職位出嚟，佢保住嗰個就業率咧係唔會超過咧起碼佢唔會上到4.5%呢個一定唔會啊，更加唔使諗去到5%亦都唔使諗我哋睇到咧，第一季64.5%主要來源咧係啲政府資助即係非市場職位頭先講咗啦，大政府咧就係工黨呢個市場嚟嘅策略嚟嘅而自由黨或者係呢個我哋叫做聯合政府即係 coalition 咧，佢比較咧就係即係市場即係 market driven 多少少嘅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咧，
如果澳洲嘅經濟咧繼續而家個不穩定因素繼續喺度，或者係甚至係下行嘅話咧，工黨繼續執政嘅機會咧都會比較高嘅。咁當然啦，咁啊正如我所講啦，我哋唔諗住喺度咧喺今日呢個節目度咧係去討論咧有關呢個任何政治㗎我哋咧真係睇翻數據顯示俾我哋睇，若然呢樣嘢繼續嘅話咧，後邊會發生啲咩事啊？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度咧就係從數據嗰度咧去説話㗎。好，今集咧就講住咁多先我咧會喺咧其他唔同嘅 channel 咧去更加深入嘅去同咧大家分析翻咧今次澳洲大選咧成個選情個結果點解咧會係出現咧工黨咧係呢個即係 landslide 式嘅勝利㗎嗱。如果有咩 HR 嘅問題，歡迎 email 俾我啦subscribe 我嘅 Patreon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我哋下個禮拜再傾，拜拜。